命運喺你嘅手中，而唔係人哋嘅口中。唔好迷信於名利。我又講啲古仔俾你聽啦喎。我最早期我做生意嘅時候咧，都會係有啲迷信啊，揾下邊個師傅嚟睇啊。咁嗰陣時我最初做生意我冇乜錢噶嘛，但係我都儲咗一嚿錢仔咧，就揾當時我唔好叫我開名啊，即係揾當時最有名氣、好有名氣其中之一嘅風水大師嚟同我去睇嘅。咁啊睇完咧，嗰陣時我啱啱第一個鋪頭喎，當年啊嚇，而家講緊就嚟40年前啦，嗰陣時7000蚊。咁對於一個創業嘅人嚟講係好多噶啦嘛，佢係咁已望咗5分鐘都冇，唔使做啊，呢度唔得噶啦。我話你又唔教我點樣擺陣，你唔教我點樣插花或者擺啲咩嘢咩？佢可能見你呢個靚妹你都衰硬噶啦，咁都費事服侍我咁嘅心情喎咁。個心理當時你自己你話我會唔會擔心呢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冇擔心，我就話你話我唔得啊，我就要得俾你睇。咁啊點知呢？我就係嗰間公司仔呢，做咗冇幾耐之後呢，我仲要擴張落去樓下嗰一層樓喎。咁我自己去求簽咁樣，求咗支簽出嚟呢，又係講。你唔得噶啦，你唔使去擴展啊，你蝕硬嘅，你會執笠嘅咁樣喎。我又唔信，結果咧我做又做得好好啦，然後跟住我一間咁樣開啦。咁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咧，就係唔可以過度於迷信，同埋人哋話你唔得嘅時候，你都要首先要反省先，你要諗下你點解唔得？你唔得嘅，你學歷可能唔夠喎，咁你咪去讀多啲書咯。又或者人哋話你係唔得㗎，你做嗰壇嘢你自己冇呢個 sense，係咪去學咯？總之呢個世界只有2種人，一種人被淘汰，一種人不斷學習。大家記得 like 晒我所有嘅平台，同埋一定要留言同埋轉發我條片啊！